好，大家好啊，翻到嚟第三 part 啦。咁啊，想讲 active voice 同 passive voice 嘅分别之前咧，都讲一讲啦。其实喺十二款听入边啦，存在咩关系啊？咁除咗一开始讲过嘅过去、现在、将来之外啦，其实啦喺英文或者大部分我哋主流嘅 language 入边啦，嗱我就唔熟悉其他，例如系日文啊、法文之类嘅。咁但系大部分啦，就嚟中英文啦，都会有一个共通点咧，就系、是。事情的長度呢是可以去判斷到、用什麼 tense， 又或者事情發生的先後次序呢都會有分別的。就例如一件短暫的事情可能會用 simple 啦。那什麼叫短暫呢？短暫不是說幾多秒幾多分鐘就為之短暫的，短暫呢是對比起你整個時間的長度呢，它是短過還是長過。即舉個例子，假如你在2019年曾經去過日本旅行的，那你就可以說 I went to Japan in 2019 啦。因為2019年那麼長，你是當中的一個禮拜可能幾日時間去日本的。那相比起去日本這件事，2019年就是長的時間。所以日本這件事是短的，那我們就可以用一個 simple 的 tense 去說。但是舉個例子，如果你說我在這個日本的這個 trip 中間，我曾經遇過一個人的，那你就因為你在長達幾日的時間裡面，你是當中可能半粒鐘甚至是再短一點一兩分鐘時間遇過一個人的話，那遇到一個人就是短一點的事情，去日本這件事就是長一點的事情。所以 depends on 你是究竟是哪一件事是長一點短一點呢，其實不是說純粹一個單一概念來的，是一個相對概念來的。至於去到這個 perfect， 那我們要有一個有一個分開的時間，例如 present perfect tense 的就是現在的之前，如果是 past 或者 future 的 perfect tense 的話，就要在某一個時間的之前調轉去數，去形容一件事有沒有發生過的。至於去到 perfect continuous， 就是說事情在一個時間之前發生了多久，所以不同tense之間有可能會有 overlapping 的空間的，即是某些時候某一些 action 可能可以有多過一個的選擇可以去選擇，但多數情況之下都相對是比較清晰，不會怎樣撈亂的。咁例如就係啦，我哋去學呢個 tense 啦，多數啦都係教咗 active 先嘅。咁呢個本身冇問題嘅，因為教 active 咧，相對上會簡單啲啦。咁你每一款 tense 之間嘅分別會大啲啦。咁但係個問題在於，其實啦，每一款 tense 都有佢嘅 passive 嘅 form 嘅，即係你可以當係一個銀仔嘅兩邊啦，一邊係 active 啦，另一邊咧一定有 passive 嘅。咁但係我哋去學嗰陣啦，小學啦，淨係會學兩款嘅啫。咁我哋去後面一版啦，邊兩款啊？就係講緊呢個嘅 simple past 啦，同埋 simple present tense 嘅呢兩個，就係喺全部嘅小學啦都會教呢兩款嘅 passive voice 啦。某啲學校咧會教埋呢個嘅 past continuous 同埋 present continuous 嘅 passive voice 嘅，咁但係多數都唔教啦。至於去到初中嘅話咧，就會教埋 perfect tense 嘅。passive voice， 咁當然啦 ，perfect continuous 都會有佢嘅 passive voice 啦。咁講點樣用之前咧，我想講下點解會存在 passive voice 呢件事啊。咁多數啦，喺小學嘅一開始教啦，就會教呢幾樣嘢嘅，就會話啦，幾時會用 passive voice 啊？例如啦，假設我翻到嚟center 啦，發現道門咧唔係出邊道大門喎，我道房門開咗。咁我道房門不嬲都唔會點閂嘅啦，所以啦開定閂咧，其實我唔係好介意嘅。咁所以啦，我就可以用 passive voice 咧，就可以去避免咗咧去講究竟邊個開，因為啦原因主要有三個啦。第一，我唔知邊個開嘅，可能係今朝有同事翻咗嚟開先啦。第二啦，邊個開唔重要啦，即係我唔想講啲無謂嘅嘢啦。第三就係。我不想去交代，即我不想去穿煲去踢穿哪个开到门。Anyway， 在这三个 case 里面我都是不会或者不想说究竟哪个去做这个开门的行为。
我的重心呢，我的重点呢，只是想讲就是回到来道门就开了。那所以啦，与其说 somebody opened the door this morning 啦，我不如说 the door was opened when I came back， 即是说当我回到来的时候道门开了。那你会发现呢，中文呢就没什么 passive voice 的概念的，即有啦，但是相对上少一点会用到被这个字啦。为什么？因为例如道门开了，那这句在中文上面绝对是 make sense， 没问题。但英文呢，可不可以就这么说 the door open 就不得的，因为道门呢是不会开一些东西啦，同埋啦，道门开啲乜嘢呢，呢度冇讲㗎嘛。咁所以英文呢嘅 passive voice 呢要求呢会高少少嘅。咁除咗呢个咁简单嘅解释之外啦，即係解释 passive voice 嘅存在之外啦，其实 passive voice 呢喺一啲 formal language 上面啦，例如係学术性嘅文章啊，官方嘅书信啊，官方嘅声明啊，或者係一啲商业上嘅用途啦，都经常性用 passive voice 嘅。为什么？因为可以避免到用到 I 啊、V 啊这些主观的字眼。相对上 passive voice 是会客观一点，或者最起码少了去解释是哪个有这些意见，或者哪个去做这些东西。所以 passive voice 在将来的使用上其实比 active voice 可能更加多的，就是特别是这个工作上或者是你读书上面的要求都需要用到的。那例如看下 present tense 先啦 ，tense 嘅用法咧冇变过嘅，所以啲图咧都一样样嘅。咁例如啦，本身系 I write an essay every day 啦，咁你而家咧就可以变成系 I an essay is，OK，亦成话拣一个啦。想加 not 嘅，加喺呢一度。咁啊 ，is not written every day。咁你见到咧有 three 啦，都系啦，记住等于 PP 啦。咁呢個 PP 咧，唔代表咧佢係一個過去嘅事情嚟嘅，純粹係 passive voice 入邊啦。每一款 tense 你見到呢度啊，12款 tense 每一款 tense 都用到 PP 嘅。咁所以啦 ，is not written 啦，或者 is written every day 啦。咁變問句啦，就可以變成係 is an essay written every day。你想加埋邊個做嘅話咧，都可以加嘅，但亦都可以唔寫啦。就係、例如啦 ，by me 啦。咁呢個係小五已經教嘢嚟噶啦。咁去到隔離啊，左邊嗰度啦。如果變成 past tense 嘅話咧，只不過啦係將個 is 轉 was 啫嘛。咁係 was not written yesterday。咁所以啦，變問句嘅話啦，就係、變成係 was。An essay written yesterday。咁你亦都可以估到啦，就係如果變成係 future tense 嘅話啦，會點樣咧？咁呢度啦，你見到咧可以揀 will 啦或者 shall 啦。咁喺之前嗰版都見過啦。其實有咩唔同咧？我哋舊時就話啦 ，shall 啦就只可以用喺 I 同埋 we 啦。至於 he she it they 咧就會用 will 嘅。其實有什麼不同呢？ Shall 呢是有一個 will 再加一點應該的意思，即是你計劃了或者我們應該做一些東西，那你只可以幫自己或者幫你和你自己的人，就是我們我們才可以有這個應該的概念的嘛。其他人呢你不可以幫人家事的，所以你只可以說其他人是用 will 咯。那這個是相對上是比較傳統的英文啦。但是近年其實英文開始寬鬆，開始人們都慢慢去簡化英文這個的語文，所以無論是 are you, we, they, he, she, it 哪個都好，我們多數都直接用 will 就算了。所以 an essay will， 然後我們有 is, am, are, was, was, were 都是來自於 be 這個字的嘛，所以一定要加 will be 下去。你想加 not 的就是 will notbe written okay, tomorrow。 如果是用 be going to 的話，就是 will、will be going to be written， 但我們很少這樣說的。所以如果是這個的、問句的話，就可以將 will 抽在前面， will an essay bewritten tomorrow。
OK， 咁啊，你見到咧喺個嘅grammar 用法上啦，其實同 active voice 好相似嘅，都係抄咗 auxiliary verb 即係個 will 啦喺前邊啦，其他字咧照抄嘅啫。如果你話啦，你想再加 wh word 嘅，即係例如係呢個嘅 why 啊、where 啊之類咧，其實都可以加喺前面嘅。即係例如 why will an essay be written tomorrow？ 點解聽日會有篇嘅論文寫出嚟咧？咁都可以加喺前面嘅。咁然之後啦，睇多少少啦，睇埋呢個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啦。咁為咗去顯示咧係一個 continuous 嘅行為啦，咁原先咧我哋就會係加呢個嘅is am are was were is am are 再加 ing 啦。咁但係而家咧，由於我哋一定要加咗 written 呢個字喺度啊嘛，唔可以變成 writing 啊嘛。咁所以啦，去顯示出有呢個嘅 continuous 嘅意思啦，我就要喺前面咧將個 be 啦轉成係 being。咁所以啦 ，is being written 或者啦 ，is not being written。咁 being 呢個詞咧加咗落去啦，就可以顯示出咧係呢個嘅 continuous 嘅意味啊。咁所以我專登用另一隻顏色咧去寫 being 呢個詞啦。咁至於問句嘅話咧，就會用個 is 字抽喺前邊啦 ，is an essay。跟住啦。Being written right now。咁同一個道理咧，我都可以將 being 呢個字啦，係擠喺咧呢個嘅 past continuous 嗰度啦。今次啦就係 was not being， 轉一色先 ，being。Written when you arrived， 即係話啦，當你到達嗰陣咧，一篇論文咧係正值咧俾人哋寫緊嘅。咁你會發現咧，中文咧係比較唔順口啦，但英文咧係絕對冇問題嘅。咁至於問句嘅話咧，就係將個 was 收喺前面啦 ，was an essay， 跟住啦 ，being written when you arrived。OK， 咁所以啦，我試下 zoom out 翻啦，你就見到啦。其實咧，將 active voice 變 passive voice 咧，做緊嘅嘢咧，只不過係將啲字嘅前後調翻轉啦。咁啊，加翻 is 啊 ，was were 啊，然之後啦，如果有 continuous 嘅話咧，咁咪加 being 咯。咁所以啦，你可以試下咧，喺嚟緊我去 part four 之前啦，諗一諗咧，究竟呢個 future continuous 咧應該點樣轉嘅？你可以試下做隔離嗰格啦。咁剩翻嗰啲 perfect 啊、perfect continuous 嗰啲咧，我就喺最後一 part 啦，即係陣間 part four 咧一次要講嘅。OK， 咁啊，陣間 part four 見啦。